大家好，觀山水特價房矮樓層係咪唔好嘢嚟㗎？嗱，今日咧就 Yoyo 同大家嚟到華發觀山水睇矮樓層。點解要睇矮樓層咧？大家都唔中意一樓、二樓嘅喎，但係咧其實咧今期帶俾大家嘅景咧係非常之正㗎，係一個可以幫你慳翻200萬嘅一個項目嚟嘅喎，咩回事咧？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睇房先啦 ，Let's go！我哋而家嚟嘅咧係2樓嘅03單位，95方3房2廳2衛嘅，一齊入嚟睇睇啦。咁入咗嚟咧，都係中規中矩，有玄關位啦、餐廳、客廳、3米半嘅客廳啦，咁打開間。咁買親華發觀山水最緊要就係咩啊？睇景啊嘛。之前咧我哋咧就去到23棟、22棟嗰邊睇嘅都係高層遠景。今日Yoyo同大家睇嘅係近山景喎。嗱，大家一齊出嚟睇睇先。睇下呢個望出嚟，就一出嚟就見到哇，好近嘅山啊、樹啊，同埋嗰邊一啲我哋1期、2期嘅時候嘅嗰邊嗰啲綠化，同埋個湖都見到啊！攝影師可以睇睇。我哋觀山水最貴嘅樓王單位見到嘛？喺8棟咧，佢就係直望住呢個湖嘅。咁我哋呢度7棟啊，其實都可以望到一啲湖景啊。所以呢個露台望出去咧，大家感受下呢度似咩景啊？冇錯啦，就係似別墅景啦！嗱，認真再睇多眼。咁我哋住別墅嘅話，通常就1樓、2樓嘅啫。咁望出去就係園林裡面嗰啲山水，同埋而家我哋望到我哋觀山水嘅山啊，跟住同埋湖啊，都可以望得到，而且好近距離。你感受到啲綠植咧喺度釋放緊啲氧氣，我哋企喺呢度就〜哇，感覺好清新啊！就已經吸收到呢度嘅所有嘅養分啦。所以話呢度係矮樓層，其實矮樓層嘅感受原來係咁正㗎，就係別墅可以買到嘅景就係呢一種啦。咁我哋呢度咧只係一個95方嘅一個3房2廳，都可以擁有咗別墅級嘅感受，係咪好正咧？咁我哋再睇下屋內面啦，咁入翻嚟之後咧，咁穿翻過嚟客廳、餐廳就係廚房啦。喺佢入嚟嘅時候都已經知道佢清水樓嚟嘅。咁啊，到期時如果需要裝修嘅話咧，就叫 Yoyo 可以公司幫你做埋呢個裝修嘅，唔需要你煩惱。呢啲係我哋一條龍嘅服務嚟嘅。咁啊，全部裝修做好之後，你可以發現可能比樣板間仲要靚嘅一個裝修㗎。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出邊嘅生活露台啦，可以行出嚟睇下。嗱，咁我哋生活露台咧喺度擺翻啲洗衣機啊，一啲晾衫啊，嗱，山景同埋一個園林小景都見得到嘅。咁呢個就係廚房嘅生活露台嚟嘅，都可以見到山景。咁我哋再嚟睇睇房間啦。房間嘅話，第一個房間嘅話咧，佢就係同我哋主露台一樣嘅，都係望翻我哋山啦、園林啦同埋湖嘅景嘅。咁啊，住得觀山水為嘅就係景啫嘛。咁呢個就係別墅景嘅套房喎，正唔正啊？住喺呢個客房都可以見到我哋別墅嘅感覺啊！咁我哋再睇下出翻嚟對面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嘅。咁啊，公廁嘅話咧有窗啦，跟住3段式都足夠做嘅，夠晒大嘅，夠晒好用。跟住小房間咧，佢係佈建咗露台嘅，即係只係俾1半嘅錢就可以啦。咁佢係露台嚟嘅，你話要做翻個房間咪封翻好佢咯。咁啊，呢個望出去咧，望到個園林翻嘅，咁望翻我哋嘅園林嘅。咁呢一邊咧就都係望到綠植咯。咁啊，再去翻我哋主人房，一入嚟就係套廁，又係好光猛嘅窗，3段式做好嘅。跟住再睇大房主人房咧，肯定係最大㗎啦。King size 嘅床3邊落位都係呢一種格式啦。咁啊，即刻睇翻景先，快啲擘大眼，你絕對就係別墅級嘅感受啊！正。擘大眼就係咁啦。咁我哋平時買300-500蚊一套嘅別墅，睇嘅景都類似呢種嘅啫噃。但係我哋而家呢度好平喎。咁我哋而家睇嘅係03單位啦，我哋睇埋02啦嚇，對比一下。咁我哋再睇下02單位啦，但係咧樓上02單位咧就放咗好多嘅裝修建材擋住晒啊，所以都要同大家落嚟1樓又睇。佢標就標住01，其實係02嚟嘅。咁我哋入嚟睇睇啦。咁咧佢哋其實02同03咧個格局係完全一樣嘅。
唯一唔同咧就係風景啦。咁眾所周知，我哋買觀山水就係為咗風景嘅啫。咁啊格局咧就同頭先係一模一樣咧，就係呢個3房2廳2衛嘅廳啊，各方面大細完全一模一樣，就係鏡面對面過嚟。咁啊就林快啲睇下個景先。我哋嘅別墅式感受，大家睇下，一望出去就係山啦，嚇，同埋呢個嘅園林綠植嘅。咁啊，俾人感覺咧，其實我哋呢個房間咧就比啱先03嚟講就遠離咗少少嘅呢個山，同埋冇啱先咁樣見到個湖嘅。個人咧就比較中意03嗰邊，因為睇到湖景啊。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一睇佢其他房間係睇到咩景先。咁睇到第一個客房咧，望出嚟亦都係我哋嘅呢個園林景啦，嚇，同埋一啲少少嘅遠山景都係見到嘅。咁啊，02單位呢邊咧就係望嘅景咧就反而少翻少少。第二個房間咧就係呢度嘅，佢咧望嘅方向咧就係即係一片綠油油嘅綠草地同埋綠植嘅，咁啊比較舒服啲、安靜啲呢一邊。咁啊睇翻主人房先，主人房咧亦都係望到綠油油嘅一片嘅呢一個內園綠景。就冇咩話兒童設施啊嗰啲嘅，就非常之安靜嘅呢一邊。咁啊就相當於我哋喺別墅區嗰邊咧，喺1樓住嘅時候望出去嘅，其實就係呢啲咁樣嘅景啦。咁我哋話慳慳地幾廿萬買一間可以望到類似於度假式別墅嘅呢種感覺嘅套房嘅話咧，就可以考慮下呢一邊嘅0203啦。如果想要大啲嘅單位咧，4房嘅亦都有108方南北對流嘅一個單位嘅。咁呢一邊嘅話咧就比較優惠啲。咁 total 總價咧就56萬就可以攞低啦，月供只需要2000蚊，一日落嚟就係70蚊咁樣就可以攞翻間咁正嘅一個風景房啦。如果對7棟比較感興趣街坊咧，就即刻就聯絡翻 Yoyo 啦，Yoyo 就即刻接你過嚟揀啦。而家仲有1、2、3樓層可以揀到嘅。咁今一期視頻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話中意呢一個視頻嘅話咧，記住點個 like 同 follow 翻我哋自己人呢個頻道啦。咁啊下一期咧又會將其他嘅優惠播放俾大家嘅。今期時間咧就嚟到呢一度先啦，拜拜。